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一周黃金新聞啊！我係 Choco， 又係時候咧回顧下過去一周究竟有啲咩消息影響金價啦。Tesla 股價跌到令人 O 晒嘴啊！就喺呢一個時候，市場嘅避險情緒一時之間爆晒燈啊！咁點？投資者咪紛紛湧入去黃金嗰度避險咯。正當大家疑雲密布嘅時候，特朗普竟然入手咗一架 Tesla， 呢個超反差嘅操作令到市場議論紛紛。啲人就開始懷疑啦，究竟背後有冇政治操控呢？就係因為咁，市場嘅資金咧就大舉湧入黃金啦，黃金咪一路升咯。第二個消息就係3月7號啱啱公布嘅2月份非農就業數據新鮮滾熱辣出爐啊！等我聞下先，呢種味叫做耐人尋味啊！新增嘅就業人數咧係15.1萬人，比起預期嘅16萬人咧低咗少少，而失業率咧就由4% 升到去4.1%。雖然整體嘅就業增長咧都比較穩定啊，但係意外地失業率都上升啊，加上咧薪金嘅增長疲弱啊，令到啲人開始懷疑，美聯儲究竟係咪頂唔順通脹嘅壓力，要提早減息咧，令到啲投資者啊開始對經濟前景咧感到擔憂，咁又再進一步支持咗金價啦。喺白宮嘅辦公室入邊，特朗普同埋澤連斯基發生咗一場火藥味十足嘅激烈口角啊！而爭論嘅焦點咧就係政治干預同埋國際嘅政策走向啦。Don't tell us what we're going to feel. I'm not telling you. Because you're in no position to dictate that. Remember this. You're in no position to dictate what we're going to feel. 呢一場咁激烈嘅口角戰爭，令到市場咧對於政治局勢疑慮重重啊！避險情緒再次高漲，又再推升咗金價啦。自從美國加徵中國關稅10% 之後，加上投資者對於經濟衰退有所擔憂，大家都好緊張2月份嘅 CPI 啊！結果出咗嚟啦，就係消費物價指數連升2.8%，核心 CPI 升3.1%，都係低於預期㗎。市場嘅人就喺度諗，呢個數字會唔會令到市場走勢轉個圈呢？哎呀！啲企唔穩添。總括而言，過去一周咧，無論係 Tesla 嘅股價啦、白宮入邊嘅辦公室戰爭啦、通脹數據或者係就業人數嘅數字，都令到市場出乎意料之外啊，令到投資者嘅情緒波動起伏得好大啊。黃金就自然成為咗受人追捧嘅避險工具啦。你都記得要分散投資，密切留意市場嘅動向啊，作出最啱你嘅投資決定啦。未走得住。仲有啊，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啊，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緊實我哋啦！今次真係收得工啦，拜拜。